我真係咩都冇。阿羅車。大家好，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1年前我拍咗一條片，帶大家去新加坡嘅 Night Safari。1年後新嘅園區 Rainforest World 終於都開幕啦。咁作為一個超級中意動物園人咧，基本上我去到每一個國家都會去佢哋嘅動物園。再加上上次 Night Safari 俾我嘅感覺係十分之良好啦。今次新嘅園區開幕，我又點會唔嚟呢？呢個新嘅園區咧係喺2025年嘅3月先正式對外開放嘅，主打一個沉浸式嘅熱帶雨林體驗。因為設計上咧係會將自然探索、動物保育同埋一啲冒險嘅體驗融合埋一齊。園區入邊咧就會有好多條原始感十足嘅步道啦、吊橋啦，務求令到你好似真係處身於一個熱帶雨林入邊一樣。同埋我上網睇翻啲 review 咧，大家都話佢嘅教育同埋保育嘅元素好豐富啦 ，which 我都唔 surprise 嘅，因為 Night Safari 都係類似咁樣喺呢方面做得好好。唔單止睇動物咁簡單啦，仲會有一啲互動展示，同埋都會模擬翻佢哋原始嘅棲息地。咁提提大家買飛嘅時候咧，係要揀入園時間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同一嚟嘅5-1，所以咧好多人。我哋琴日先買飛啦，咁就得翻2點呢個 time slot。我都幾建議大家如果可以早嚟嘅話咧，咁就盡量都早啲嚟啦，因為新加坡嘅下晝通常都係會落雨嘅。頭先我哋搭車過嚟，落超級大雨咯，我勁驚嚟到嘅時候係要擔住遮玩。咁好彩我一落車嘅時候咧就即刻停咗雨。烏鴉口啊，真係！而家喺戶外逗留咗我諗10分鐘，已經出晒汗咯，條頸全部都係汗。吹有大風扇。入到門口已經煙霧瀰漫，見到後邊全部都係煙，同埋勁多瀑布咯，周圍咯。發現呢度好似係冇紙本嘅地圖㗎，一係你就影張相後邊個大地圖，咁一係咧就好似我哋咁樣 download 定個 app，咁就可以喺個 app 嗰度。呢度有咩玩啊？基本上佢成個園區都係有好多唔同嘅步道俾佢行，啲真係設計到好似去行山咁樣咯。所以大家如果嚟嘅話就唔好太過輕裝啦，即係唔好踢拖啦，着翻一對包頭嘅鞋。邊人會踢拖行山㗎？我哋未食嘢關係咧，第一站就要去揾咗餐廳先。頭先我咪話呢度都有啲冒險元素嘅，大家而家見到呢度一個攀岩嘅活動嚟嘅。阿羅車呢個活動咧就唔係免費嘅，咁大家就係要俾錢入去㗎啦。如果真係想參加咧，就要提早 book 定。咁但係我睇嗰個收費咧一啲都唔平㗎，好似係要190幾蚊波子一個人。有陣時都有啲買1送1嘅優惠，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報下呢啲優惠。頭先我哋經過幾間真係有得坐低食嘅餐廳咧，都係大排長龍，因為就已經過咗 last order 時間啦，咁所以咧最後我哋嚟咗呢啲小食亭嗰度食嘢。因為小食亭有 Ranger Cafe 啊，買咗個 chicken wrap，應該係5個煲。呢班食完嘢出嚟，好似又準備落雨，希望冇落雨咯。打緊雷，好大聲。行下，我哋就準備入呢個 Forest Four 啦。你見到佢呢度有道閘嘅，入邊咧就會有啲野生動物，入邊就會有啲動物好隨心咁樣周圍走動嘅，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喺入邊食嘢或者飲嘢啦。有冇少少入 Coney Island 嘅感覺啊？而家我哋入咗嚟啦，見唔見到有隻鹿仔啊？哦，好近啊，真係好得意啊！佢而家已經慢慢地入翻去啦，因為頭先有個小朋友係咁大嗌嚇走咗佢。但我估唔到係真係咁近咯，真係有機會咁樣行到去我面前。原來入邊仲有2隻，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喺呢度？烏鴉口啊，真係落雨啊！同埋頭先都聽到廣播話附近有閃電，叫我哋即刻要揾有瓦遮頭嘅地方，避免 open area。呢隻動物好得意啊！應該喺呢度下邊，可能好細隻，或者休息緊見到佢。一路咁樣行呢個園區咧，你係會一路見到佢有啲入口，可以入去行呢啲步道㗎。咁入邊咧就會設計得再原始多少少，唔會係一啲平坦嘅路。你之前個牌咧，你都會見到大約係幾長嘅路。而家有越嚟越大雨嘅趨勢，我哋都係唔落去行住啦。你寧願落雨定係大太陽？大太陽。啊！我哋真係好黑仔。新加坡日常3點鐘準時落雨。
我哋已經避雨避咗半個鐘啦，雨勢有時頗大啊。係完全冇減弱嘅跡象。咁係因為呢個園區本身就係設計到一個熱帶雨林嘅主題啊，咁自然就會少啲 shelter，亦都少啲好似平時傳統動物園有啲展館咁樣嘅。咁呢度就真係少咯，真係完全一個野外。尤其是落雨呢啲時候啦，每一度只要有個少少嘅 shelter 咧，就會逼爆咗人。而因為咁咧，落雨都幾影響成個遊覽嘅感受。可能我哋下次要揾個好啲嘅天氣再嚟多次。排除萬難，我哋終於嚟到 food court 啦。頭先就已經嗌咗嘢食啦。原來 download 佢個 app 咧，仲可以喺佢個 app 入邊嗌嘢食，都方便好多，唔使自己出去排。呢個 food court 咧都係好熱帶雨林嘅主題，中間係有條好大嘅蛇喺度啦，有一個 corner 位有啲雞喺度，同埋頭先見到一個位係專貨小朋友玩嗰啲上滑梯。小朋友嚟到呢度應該真係好開心。我覺得嘢食就少少偏貴。阿 Check 嗌咗一個鴨飯，我就嗌咗呢個炸雞飯。阿 Check 嗰個雞飯 exactly 同 Night Safari 嗰個雞飯嘅賣相係一樣，證明我口味不變。我哋嗌嘅呢兩個飯都係17.9，雖然我話佢有少少貴，但係食物質素咧都 OK 嘅，唔錯嘅，起碼唔係難食嗰隻咯。頭先我哋一直沿路喺門口行過嚟嗰條步道咧，就係成個 Rainforest 入邊最輕鬆嘅一條步道，係一條平路嚟嘅，咁就方便翻一啲有小朋友啊或者係推住啲車嘅人嚟玩。嗰條步道沿路其實 suppose 有好多唔同嘅小動物可以睇嘅，咁但係實在太大雨啦，頭先係黃雨 level 啊直頭，即係我諗好多小動物都去咗避雨啦，而我哋都掛住避雨，都冇好仔細咁樣睇動物。呢個位咧係有少少可惜嘅。而家我見出邊就已經細雨咗好多，有啲人直頭冇擔遮嚟，好快手咁樣食完。都希望可以行得幾多得幾多，見得幾多動物得幾多。咁啱食完嘢就撞到 Keeper Talk 嘅時間，而家個 Keeper 咧就介紹緊度嗰條蛇啦，同埋嗰邊有啲雀仔同埋雞。你而家要嚟行呢個獨木橋。都少少驚喎，因為佢下邊係空窿，即係你睇到距離地面係有一定嘅高度。我嘅腳下就係咁啦，只容許一隻腳經過，跟住仲要有啲人特登喺度跳下跳下，成件事就更加驚。哇！有粒 bungee jump 啊！而家要行呢個 easy 嘅道路，即係成個動物園就係一條主道路，主道路嘅周圍左右就會好有分叉嘅路落去，而嗰啲分叉嘅路咧就係好似行山咁樣嘅路。我見到隻老虎啊！好大隻啊 ！Oh my god， 好近啊！我未試過咁近見到老鼠，我想講老虎啊！過嚟啦，過嚟啦！都明白大家見到動物係會好興奮，就好似我咁，我都好中意睇動物。但係唔明嘅就係點解有啲人會選擇用大叫大嗌嘅方式嚟表達呢種興奮？咁好多時都會嚇到動物。而家入咗嚟第一條原始嘅道路底下咧，全部就係好似平時行山咁樣啲泥路嚟嘅。呢度都見到老虎啊，不過係老虎仔嚟㗎，好得意啊 ！Sorry， 原來唔係老虎仔，係大老虎嚟㗎，好近。哇！佢食緊嘢啊！大家見到係真係好近，超級近，極級近。佢好似一隻大嘅貓貓喎！哇，好近啊！好開心啊！好啦，我繼續衝出嚟咬喎。介紹翻呢個係老虎嘅試試。我哋又準備入另一個動物可以自由活動嘅地方啦。要等另一邊閂埋門，咁呢邊先會開。邊個喺呢度住呢？有馬騮，有隻鷹，有猩猩。即係呢個區嘅居民都係偏細粒，要好仔細睇先睇到。啊，我見到喎，其實唔係小動物喎，係都幾大隻。頭先我有問啲 keeper 係真係咁啱佢哋出嚟散步啊，定係佢係跟住啲 keeper？因為我見到一直有 keeper 圍住佢哋嘅。跟住個 keeper 同我講話，其實咧佢哋應該係想遠離人群嘅，但係啲人係咁跟住佢哋，跟住佢哋而家唔知去邊度好。呢個位 suppose 就有野狗同埋有馬來貘。好震驚啊！我頭先聽到老虎叫都幾大聲下，我就以為係動物園嗰啲音響。聽唔聽到啊？有嚟，真係老虎喺度叫。準備入第二條原始嘅道路啦！係喎！我哋可以喺前面睇下，一路喺啲原始森林入邊行，一路聽到有唔同動物嘅叫聲，係真係幾有 feel 嘅。
Hello Honey Bears，Hello 馬龍喎，我頭先以為佢係雕像咯，之後佢靜止咗。呢度有一隻勁近㗎，見到佢隻耳仔喐下喐下咁樣，可能覺得我哋好嘈。做咩事啊？我見到好大好大好大條鱷，之前以為行入嚟呢度冇嘢睇，原來我腳底係有一隻好大好大好大嘅鱷。我發現我哋已經差唔多行晒，就算落咗雨，好似都冇咩點樣影響我哋嘅行程。因為呢度好似真係唔係好大，加埋食嘢都一個下晝可以行晒。好開心啊！呢個山窿入邊係有冷氣嘅。呢個山窿我上網睇咧就唔係真實嘅山窿嚟嘅，好似係 3D print 出嚟喎。但係點樣 3D print 咧？咁大嘅山窿，見唔見到啊？有個蛇仔突咗個頭出嚟。好得意啊！呢隻個公仔嗰個姿勢咧係 exactly 同頭先嗰隻馬來貘趴喺度嘅姿勢係一樣。呢隻係蜜蜂定係曱甴仔？好，咁今日咧我哋就行晒呢個新嘅 Rainforest Wild 啦。其實都幾快行完啦，亦都比我想象中快。我哋本身咧就 book 咗2點鐘入園，就算經歷咗頭先嗰場滂沱大雨，避咗差唔多大半個鐘頭雨，跟住我哋再慢慢食完嘢咧，我哋而家行完先5點半咯，仲有時間。不過都提大家啦，最好就唔好搞到我哋咁濛水啦。咁因為呢個園區係開9點至6點嘅啫，6點鐘咧就閉園㗎啦。因為佢嘅規模都比較細啦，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連埋佢周邊啲園區、動物園啊、Paradise 一齊玩，安排一日玩2至3個園區，我覺得應該都係夠時間嘅。頭先都見到我哋行嗰啲路咧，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好原始嘅路，有啲泥沙嘅。嚟嘅時候咧，盡量都穿着輕便啦，着翻啲包頭嘅鞋。我今日係有少少後悔，我着咗白色褲同埋白色鞋。行嗰啲架空天橋咧就好輕鬆嘅行得到，深度遊咁嘅形式就可以落去嗰啲泥地、石地啊，穿下河啊，行下石仔啊。同埋佢動物嘅種類唔算係好多咯，再加上佢呢個 design， 你行下有陣時會覺得啊，我喺度睇緊啲乜咧？咩都冇喎。但係突然之間，當你真係睇到嘅時候，佢係會好近好近咁樣出現喺你面前。有幾次我真係嚇死咁滯咯，尤其是我見到咁大隻老虎同埋咁大隻鱷魚，係好震驚嘅成件事。雖然我覺得睇動物都好講運氣嘅，但係我哋今日都睇到3種其他動物園係從來都未試過咁近距離，所以我係好開心。第一提大家嚟嘅話咧，我覺得有幾樣嘢一定要帶。第一就係水樽啦，因為其實呢度有好多個唔同嘅點你都可以斟水嘅。第二就係遮，因為新加坡嘅天氣你係永遠都唔知佢幾時會落大雨，幾時會出太陽。第三，蚊拍水。我嚟之前係冇諗到呢度會有蚊嘅。新加坡叫做比較少蚊啦，因為佢 control 得好好，咁所以我都好大安旨意以為呢度冇蚊。的確嘅，你行嗰啲架空步道嘅時候冇乜蚊嘅，但係當你行落去一啲比較原始嘅道路嘅時候咧，咁嗰啲位就會比較多蚊。總括嚟講咧，我覺得都係一個不錯嘅體驗。如果想近距離見到動物同埋你有小朋友嘅話咧，我覺得呢度係好適合安排親子遊嘅。好，咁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喺下邊留言 subscribe 同埋 like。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我未講啊，入動物園咧就好似人生咁樣，你攞住一個動物嘅 list 走入開個動物園嘅時候，會見到更加多出乎意料之外嘅動物。呢個就係人生。